相機嗰啲，唔係手機。手機。好精彩嘅嚟，應該班次調動佢陣間係啦，應該去近次29先。29先嘅話，佢好似原定30分開，佢而家應該45， 45。全部褪遲一班應該。如果咁話，我知我45我遲到喎，去嗰個地方，我要去上堂。即係南灣下單開45啊？下單其實就係呢個卡嚟嘅，唔係，肯定專人，可惜每單都唔同噶嘛。冇咗個三制冇咗咯。係如果呢度爛咗，係換翻好嘅，唔知啊。乘客喺車廂站立及行走嘅時候，請緊握扶手，確保安全。如果我下一間換一個轆嘅車長13度，應該唔會。平嘅車長就都會遲，但係遲學咁多。單語應該未開工。229食燈喎，喂！食燈佢話邊度會食燈？佢食咗 I.D 門口。哇！如果啱啱好加速超到啊，正啊！超唔到。